翻少少 for FSI 會注意一啲嘅功能啦，即係頭先都有討論過一啲嘢就係、第一就係 collaboration。其實一間銀行裏邊真係有好多唔同嘅部門㗎，佢哋都有佢哋自己嘅 campaign， 佢哋都有自己嘅 promotion。但係譬如話依家即係譬如好多公司做銀行都有啲 e-channel 嘅部門，就睇網站啊，同埋睇一啲 electronic channel，譬如 ATM 啊，或者係佢哋 e-banking 咁樣係。咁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呢啲嘅部門同其他唔同部門，大家自己 send 緊自己啲嘢嘅喎，係咪？亦都冇 coordination 嘅喎係。咁點算咧？咁咪變咗 spam 咯。啲客會覺得，咦？呢啲係一啲垃圾郵件嚟，或者呢個部門 send 完第二個部門又 send，大家唔會 coordinate 嘅喎。咁我哋有個好重要嘅功能就係一啲叫 multiple group 嘅。咁即係話咧，大家部門自己可以開翻個 group。咁而中央咧可以睇到晒唔同嘅部門 send 嘅 EDM 嘅情況，亦都可以睇翻晒一啲 schedule 啦。咁你哋就可以好容易做到 coordination 啦。我哋甚至有個 add-on module 就叫咩咧？叫 frequent mailing management 嘅。即係話咧，我哋可以控制一個客喺一個星期裏邊唔可以收多一個 email。咁呢啲就其實可以中央去做管理添。咁咪令到你哋即係 technology 係令到你哋輕鬆咗，唔會令你哋嘅生活係複雜咗㗎，係咪？咁呢啲就即係我見到係對於FSI 係幾有用㗎啦，係。譬如你見到咧就係咧，當我哋 send 咗啲 campaign 咧，唔同部門自己有啲自己嘅 promotion，其實中央即係譬如話 e-channel 嘅 management 咧，可以睇晒唔同嘅 campaign 佢哋嘅 response rate、open rate 啊、click-through rate 啊，仲有譬如 conversion rate 啊，然之後將佢做啲比較都得嘅喎，係。咁我哋 combine 唔同嘅 campaign type 添，譬如話 e-newsletter，究竟佢哋12個月裏邊係嗰個 response rate 係點嘅咧？或者呢個月裏邊所有唔同部門嘅 campaign 究竟 response rate 係點樣樣咧？都係俾你去做一啲嘅即係整合，跟住就可以睇翻啲 report 出嚟。你問我哋就覺得好方便嘅，尤其是當你越嚟越 rely on e-promotion 的話咧，呢個係俾你哋去做得好好分析，就係究竟邊啲部門做得即係個 effectiveness 好啲咧，邊啲係會要係比較得即係冇咁好咧，咁樣係可以即刻睇晒。而好多時喺一個銀行或者 FSI 裏邊咧，係有好多唔同 data source 㗎，都幾亂㗎，係咪？係咁可能有重複㗎啦，咁啊係。咁而我哋有個叫 mediator module 咧，就可以將唔同嘅 data source 咧，就 integrate 翻入去我哋 RI 嗰處，然之後咧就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功能喎。例如係啲咩咧？呢度冇 capture screen 啦。例如就係譬如話你可以將舉例 lead management、complaint、quiz、customer satisfaction survey， 或者你自己依家本身啲 website 裏邊啊，你嘅 e-banking 啊一啲 system 嘅 database 咧，就全部去整合翻入去我哋 RI 嗰處。咁而當然啦，喺 RI 之前咧，我哋都會有機會幫你 build 一個叫做 marketing customer database 嘅。呢個做啲咩咧？我哋會將你哋嘅 transactional behaviour 或者 complaint 又好，所有嘢咧嘅一啲 data。頭先我咪提過一樣嘢啊，就係客人佢喺個問卷嗰度填過，佢好憎你食嗰啲即係嗰啲旅行嗰啲嘢食嘅。咁你係呢啲係一啲transactional 嘅 behaviour 嚟嘅，同埋你 online behaviour 去 combine 埋一齊，然之後先至再去做 segmentation， 去俾翻我哋 RI 做 campaign 㗎啦，係。咁呢樣嘢其實就 through mediator 就可以做到呢個嘅功能啦，所以你就可以實現到出嚟。我哋有個 idea 係俾奶粉公司嘅。你諗下，其實依家奶粉好悶㗎，即係成日都打廣告啊咁樣啊，或者揾護士 call 啊，揾啲姑娘咧去 call 啊，你哋生 BB 咯，你要用咩奶粉咯？個成本幾高啊，係咪？但係依家啲媽媽30歲左右啦，會唔會冇 email 啦？好少啦，係咪應該？即係除咗新移民之外，真係好少冇 email 㗎啦，係。咁我哋幫嗰個奶粉公司，其實國內一間叫 Dulmax 嘅奶粉啊，香港呢啲好似都有一間啊嘛，係。咁就做啲咩咧？喺你啱啱懷孕，直至到你3歲咧，每個月咧嘅 campaign send 俾你都係啱 timing 嘅，教你唔同嘅嘢嘅。如果我自動化晒一樣嘢，即係用 RI 可以 automate 晒一樣嘢，你一個好 amazing 嘅就係，哇！一到10個月就嚟生啦，同9個月一路 plan 俾你嘅，而你會知道得嗰個月裏邊最需要嘅 knowledge 嘅話，你個成本比揾個姑娘逐個 call， 你諗下低幾多啊？而個效果都好好嘅喎，因為其實媽媽咧通常咧喺屋企咧都冇咩嘢做嘅，即係 e-channel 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方式去同佢做一啲溝通嘅係。咁當然你會見到我哋要 realize 就要 through 舉例
ASL 嘅專家，將唔同你哋啲好複雜嘅 data 點樣去即係 combine 埋一齊，然之後做一啲即係 system integration 啦，係嘛係？